嚟到倫敦旅行真係唔使訂酒店嘅早餐㗎，因為呢度真係有好多特色嘅早餐店。邊個話英國淨係得 English breakfast 㗎？其實選擇真係多到你估唔到㗎。今集我就會帶大家去試我食過嘅4間早餐店，間間都好好味，仲好近倫敦嘅景點添。如果你同我哋一樣都中意周圍去旅行，記住要讚好、留言同免費訂閱我嘅頻道，仲要撳埋個鐘仔，同我哋一齊出發啦！第一間我要介紹嘅早餐店，亦都係我最中意嘅一間，就係 The Worsley。佢嘅位置都非常方便，就喺 Green Park Metro 站附近。喺呢度食完早餐呢，就最好喺附近嘅白金漢宮睇士兵換更，再去埋國家美術館睇梵高同達文西嘅真跡。餐廳2003年開業 ，Google 評分有4.4分。揀呢間餐廳，因為佢真係好靚，壯麗嘅 Art Deco 風格，挑高嘅空間，加上大理石柱，令到人一入到室內有一種驚艷嘅感覺。餐廳有提供早餐、午餐、下午茶同晚餐。當然呢個質素嘅餐廳價錢就唔會太親民㗎啦。咁啊，嚟到英國都係試下佢哋啲 English tea 先啦。呢一個係 Earl Grey 嚟嘅，你就有一個咖啡。終於嚟咗歐洲咁耐，第一次見到有拉花啦。幾唔入口呢個度？我嗌咗呢個叫做 Egg Warrior， 即係有三文魚嘅 Egg Benedict 啊，試下先。個樣好靚啊，真係。哇！荷蘭醬咧調得好好味，同我麵包咧外脆，放咗少少脆，跟住入邊好軟熟。個三文魚都好嫩滑啊，應該比早一兩日之前食嗰啲好食。更加好食。好，試下呢個，我就點咗 pancake，賣上一流。好靚，有幾軟熟啊，應該。好啦 ，enjoy 下先。埋單只需掃描台上邊嘅 QR code 網上付款就得㗎啦。今餐食咗64磅左右，係就係貴咗少少，但我仍然非常推介呢間餐廳，因為佢嘅食物、環境、氛圍都係一流嘅。而第二間我推介嘅早餐店呢，就係呢間 Brother Marcus， 佢嘅位置就喺 South Kensington Metro 站隔離。食完早餐仲可以行埋附近嘅自然歷史博物館。呢一間係一間地中海餐廳 ，Google 嘅評分有成4.7分㗎。我好中意呢度嘅室內設計，木系嘅台加上藤織嘅椅同埋燈罩，感覺好文青、好溫馨、好舒服。佢哋提供嘅係地中海菜，所以佢哋嘅早餐係 fusion 英式同地中海風味，所以都幾有特色㗎。咁我哋今日咧嚟到呢個 South Kensington 呢個站附近呢度食個靚早餐先。食完早餐咧，我哋就準備去呢個自然歷史博物館噶啦。呢度啲早餐咧都幾靚嘅。我哋先點咗2杯咖啡，都好香，好易入口。呢度嘅 Egg Benedict 賣相幾有性格，佢哋自家調製嘅荷蘭醬味道好好，好中意佢哋用酸種麵包做底，外脆內軟，煙煙韌韌，真係好美味噶。另外，我哋點咗呢個土耳其蜜糖香蕉蛋糕，個蛋糕好香好濕潤，食落仲有啲黏口嘅感覺，再加上地中海嘅乳酪，成個感覺好夾，好好味。雖然佢只係間小店，但呢度嘅環境、氣氛同食物都好親切。大家不妨去參觀自然歷史博物館之前，嚟呢度食翻個早餐啦。埋單食咗33蚊歐羅，喺英國嚟講，價錢算係中規中矩啦。第三間 Victoria House 唔使我講都知幾人氣啦，睇下條人龍幾長。餐廳就喺 Tottenham Court Road 嘅 Metro 站附近，亦都喺正大英博物館對面，所以我哋都安排咗食完早餐就去大英博物館參觀。呢間超人氣嘅早餐店 Google 評分有4.8分，我哋9點未到咧已經排晒長龍啦。其實係可以 book 位嘅，咁我哋冇 book 到位咧，就大概排咗半個鐘頭左右啦。佢哋本 menu 咧都好有英國嘅特色嘅，咁價錢咧就中規中矩啦。首先我哋點咗2杯拉花嘅咖啡先，呢度啲咖啡都唔貴喎。食咗3日早餐咧，係呢一間咧要排咁長龍㗎咋。
不過呢啲早餐個樣真係好靚啊！嚟到英國當然要試下佢哋傳統嘅英式早餐啦。試下先。早餐香噴噴，好味。我就點咗佢哋 signature 嘅 French toast 啦。個 French toast 咧好好食，好軟腍腍啊，同埋外邊咧有啲蛋漿啦，再加埋咧佢啲 cream 咧，同埋咧 blueberry 嘅啲 jam 咧，好好味啊！真係，我覺得食一嚿都好似唔夠咁樣啊！呢餐食咗41磅，其實我都覺得有少少貴嘅，但我真係覺得佢啲早餐好好食啊！而最後一間我想介紹嘅早餐店就係呢間 Bills 啦。餐廳喺倫敦有好多間分店，間間都好高分噶。因為我哋方便之後嘅行程，我哋就去咗 Baker Street 呢間 Bills。搭 Metro 去到 Baker Street， 一出閘見到呢個咁搶眼嘅橙色標誌就係 Bills 啦。餐廳 Google 嘅評分有4.6分，呢度嘅室內設計好有特色，好摩登噶。喺呢個色彩繽紛嘅 menu 睇到，佢嘅價錢都幾親民喎。咁大壺茶先至3磅4毫半咋，所以我哋咧點咗一壺嚟 share。咁但係咧好搞笑，佢落錯晒啲單，我哋嗌咗個 berry 嘅 pancake， 佢俾咗個 chocolate pancake 我啦。嗰個 toast 咧 butter and jam 又唔記得俾 jam 啦。雖然呢度嘅職員做嘢真係粗疏啲，不過佢哋嘅 pancake 又真係好好食喎，蛋香味好濃，而且咧好鬆軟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搞笑啊！頭先咧同佢講咧，問佢咧，我哋頭先嗌咗個 berry 嘅 pancake 咧，跟住佢真係整個份俾我哋啊！而家我哋有2份 pancake 食啊！呢間餐廳嘅職員真係好親切啊！知道落錯單之後咧，就即刻送個份 berries 嘅 pancake 俾我哋，仲要冇收我哋錢嘅，所以今餐即係食咗14磅，真係好抵食啊！以上4間早餐店嘅資料我都會放喺資訊欄，唔知大家又最中意邊一間呢？留言話俾我知啊！最後多謝大家收睇我嘅影片，如果中意影片嘅話，記住要讚好、留言同免費訂閱我嘅頻道，仲要撳埋個鐘仔，一有新片就會通知大家噶啦。